田方澤為我哋玩嘅螳螂偷桃。螳螂偷桃。曾勇升同我哋玩嘅六合雙刀。嗱，我哋刀法有兩套，一套六合雙刀，一套地堂雙刀。可以要心準備。嗱，其實我哋而家呢一套咧，仲有一套卷啊。咁咧呢套叫《螳螂出洞》，呢套卷咧所係我哋嘅所謂嘅高級卷，亦都一段比較長嘅一套卷。